清朝初，石塘咀係一個荒蕪嘅山坡，因為盛產優質嘅花崗岩，所以吸引咗一批打石為業嘅惠州客家人嚟開採。1880年代完成咗採礦之後，就剩返一個凹陷位，係大石塘。因為面向海嗰段呢較尖而且窄啊，似一隻雀仔嘅嘴。之後石礦場就叫做石塘咀。距離石塘咀大約2公里呢，就有個水坑口街。1841年，英軍侵佔成軍艦搶灘登陸香港，登陸點就係叫做水坑口街啦。水坑口原本係妓院嘅集中地，喺1904年遭遇大火，妓寨都夷為平地啊！所以當時嘅港督倫敦下令將所有嘅妓寨呢就搬到去石塘咀，妓院呢就為求生意，所以呢提供免費嘅人力車服務。搖身一變就成為紙醉金迷嘅塘西風月。直至到1935年，香港依隨英國法律全面禁娼，風月場所紛紛結業。呢度行出去，由海濱長廊行出去，直行出去，見到條馬路嗰度呢，就係石塘咀啦。但係又喺日治期間，石塘咀又再繁華起嚟啦。高峰期領牌嘅妓院有500幾間，直到抗日戰爭勝利之後，石塘咀又慢慢成為而家嘅住宅區。